各位觀眾，我哋今日開車去韶關睇櫻花啦。Hello， 我係小張子，揸咗3個幾鐘頭車，終於嚟到呢個韶關嘅五馬寨櫻花生態園啦。後邊呢啲粉紅色嘅全部都係櫻花，而家我哋就上去睇下啦。哇！呢個咁斜嘅，好跣啊！你要小心啊！係有啲一係就行嗰個樓梯，草地仲好啲。哇！上咗嚟一節仔，原來真係好大片櫻花林，基本上係多到你隨便揾一棵嚟拍嚟影相就 OK 嘅啦，基本上都唔使同人爭。我哋睇另外一邊，下邊呢個位全部都係，對面都係啦，成片都係喺度影緊相啦。本來我係諗住去梅州嗰個陰那山嘅，但係呢，今日梅州落雨，呢一邊其實應該都落過雨嚟嘅。而家就好在我嚟到呢邊嘅時候就冇乜雨。我頭先開車過嚟嘅時候都中途有一段係好大雨。咁同埋陰那山呢，有一樣唔好呢，就係我覺得佢停車比較麻煩。佢嘅景區其實唔係好多車位嘅啫，呢度相對嘅車位就會比較多啲，同埋呢度唔收入場費，呢度淨係泊車費10蚊嘅啫，咁然後就冇入場費啦。但係陰那山呢係當景區咁樣做，佢冇門票嘅，但係有個擺渡車，其實係旅遊巴嚟嘅啫，但係收你40蚊一個人。咁如果有嗰啲車，你只要多人嘅時候呢，即係意味住你又要排隊等車啦。跟住落嚟係好扮嘢嘅影片啊！影完相呢，我發現呢有個 banner 寫住五馬山莊可以去食呢個煲仔飯啊、雞煲啊。然後呢，左邊就係粉色嘅櫻花啦，然後右邊呢係紅櫻嚟嘅，但係唔知係未開定係開到謝咗啦。應該係開謝咗，應該過年嘅時候呢邊嘅紅櫻係好犀利嘅。咁然後呢，左邊就係粉櫻。然後呢一邊一路落去呢，都係一大片粉櫻嚟嘅。跟住呢度沿路，只要大家見到呢啲水泥路，都係非常之安全同埋好影。喺呢度唔使行樓梯。我頭先點解要去樓梯嗰度影呢？真係傻！我上網睇人哋話，
嚟完呢一個櫻花園之後呢，係可以去附近食一個菇菌火鍋嘅。我睇下我揾唔揾到先，揾到我就去食。話晒都揸咗3個鐘頭車嚟，冇理由淨係嚟呢個櫻花園睇一睇，跟住我就走嘅。哦，呢度樓梯都唔錯喎，呢個樓梯都可以影一影其實。然後就係右邊嘅呢條小路啦，但係中間嘅草地嘅斜坡就唔建議啦，除非你諗住坐喺度影，因為都其實真係幾斜嘅，幾危險。我頭先喺上面玩咗1個幾鐘頭，我開咗3個鐘頭車，3個幾鐘頭車過嚟，玩咗1個鐘頭。然後呢，我諗佢如果冇花嘅時候呢，就係嚟影下呢啲建築仔嘅。咁有啲中式嘅建築啦，呢啲係歐式噶啦。咁啊，好臭啊！咁啱喺個廁所門口，淨係得啲花睇嘅啫。然後呢，嗰啲花呢，同日本嗰啲就又好唔同喎。日本嗰啲花呢係矮啲噶嘛，矮身噶嘛。咁然後呢，佢呢啲好高嘅，影相嘅時候呢，唔係咁好影，唔係咁容易就到你影啦。品種唔同啦，佢哋都係啲粉紅色嘅櫻花，唔係日本嗰啲白色多啲。我諗日本嗰啲櫻花應該係同上海啊、無錫啊、蘇州啊嗰邊嘅櫻花係類似嘅品種。我俾你睇下，有個棕色嘅，見唔見到？就係呢一個啦。咁我諗大家都係上去影呢啲噶啦。但係我頭先見到好多人啊，我同埋好高，我就唔想上去影啦。跟住另一邊咧，仲有個涼亭嘅。呢啲建築呢啲放得太高，我都冇影到。咁然後我就係影咗啲花啦。兩邊路嘅都 OK 嘅，而家係盛放嘅時間，係可以嘅。如果要嚟嘅就要快啦。如果唔係呢一批開完落咗之後呢，應該就冇咩睇啦。可能真係睇櫻吹雪，但係櫻吹雪我覺得好難影得靚咯。嗰一刻嗰一瞬間好難影得靚。我諗都差唔多要櫻吹雪㗎啦。頭先我影下嘅時候，一陣風過嚟都開始飄落。我而家就開車返惠州睇下今晚食咩啦。好啦，最後玩咗1個鐘頭15分鐘就走啦，因為我睇返我嘅停車時間。咁停車場就係10蚊每一次啦。咁呢個停車場咧好多位嘅，所以就揸車嚟呢度玩咧就比較方便啲。比起陰亞山，我覺得會方便啲，因為陰亞山嗰個停車場實在太少位啦，基本上係攻略都會寫話朝頭早8點半前要到，如果到唔到嘅話，基本上都係要塞車塞嗰個停車位，然後再等佢嗰個接駁嘅旅遊巴上去，咁就40蚊一個人。咁呢一個又唔收入場費啦，睇嘅嘢可能又差唔多。但係佢呢個係草地嚟嘅，唔係陰亞山嗰個茶田。如果係茶田嗰個，可能下邊係翠綠色，上面係櫻花粉，咁就會比較有特色啲嘅。但係你頭先嗰個停車場係上去嗰個櫻花園嘅嗰個位置咧，嗰個廁所位真係好臭。一行過嘅時候就已經開始聞到，應該就係因為佢呢度係比較偏遠嘅山區啦，係個廁所係旱廁嚟嘅，所以啲排泄物嘅味道就一路聚住喺度咯。希望佢呢個景區可以越做越好啦。好啦，而家我哋起程返惠州啦。不過我冇諗過咧，呢一個方向竟然係會塞車嘅，大概就係塞入去廣州嗰啲位置，有啲費解。我仲諗住放工時間會係城市嗰邊塞返出嚟，但係又唔知點解。其實我哋嚟嘅時候咧，都已經見到咧呢個方向係塞車嘅。係啊，呢個服務區，我哋而家嚟到龍門嘅服務區，呢度係惠州嚟噶啦。已經開咗2個鐘頭，返嚟係有少少塞車，跟住路經呢個服務區，諗住休息一下，然後前面呢度係充電嘅位置，都幾多位嘅其實。然後前面呢個就係服務區啦，諗住入去參觀一下。離遠我已經見到有蒙自園啦，睇下會唔會喺度食米線先。雖然好似好弱雞咁，生日走嚟食米線。
水景都有做。然後中間就做咗一個龍喺度啦。好似都幾多嘢食咁，我睇下有冇啲咩小食可以買下先。有呢個小食市集，哇，好大風啊！右邊係龍門家宴喎，唔知係咩嚟嘅咧？睇個名我仲以為佢係酒樓添。係啊，人嘅，河鮮食啲客家菜嘅。吓？喺度食啊？我就又唔係咁客家餸嘅。啲唔會知㗎。唔知啊，好似係嗰啲 food court 咁樣樣。跟住唔知有咩手信啦。烘焙咖啡。金謝茶。睇下啲禮品有咩睇。我哋睇下龍門有啲咩特色嘅手信啊！咦，有米啦，好多米啦，呢排成排都係米啦。跟住呢邊係一啲梳、木梳、木製品，呢啲唔知點樣玩嘅嘢。誒，好似係咁樣玩㗎。呢個好似幫貓梳毛。嗰啲貓毛梳咁樣樣，呢個按摩器好熟口熟面啦。哦，呢啲筷子啊，以前我屋企都有用㗎，細個嘅時候，不過好容易發毛。唉，跟住有龍門嘅米粉啦，龍門米粉，然後蜜醋啦。鴨腳木蜜應該係啲蜂蜜啊，係出名農作物多嘅地方都係會有啲蜂蜜啊、龍眼蜜啊。其實都唔貴喎，咁樣一個盒80蚊，唔知佢有幾大個，85g 乘3支。河粉米粉、蝴蝶酥，米餅啊！咁就差不多啦，龍門嘅特色手信嘢。好，冇啦。都係咩嘢？紫菜，原味紫菜。好，閃。好啦，我哋嚟到小食市集，睇下呢度有啲咩特色嘅小食啦。雞蛋灌餅、紅豆餅、油條、綠豆餅、糯米雞，有牛雜賣，純牛雜28蚊一份。18係蘿蔔牛雜呢一個，純牛雜係28。咦，係咪有魚蛋嘅咧？係啊。係咯，但係佢又冇寫住魚蛋幾多錢嘅。好貴啊！因為食嗰個熱狗腸。我睇呢個魚蛋個樣又好似好一般咁樣樣，睇落就唔多幾好食咁樣。前面嗰啲係重型嘢嚟喎，一碌粟米嗰啲糯米雞啊，有茶葉蛋應該。茶葉蛋嚟要搣嘅。魚蛋。係咪茶葉蛋啊？好啦，試下去魚蛋先。服務區上面嘅呢個應該係咖喱魚蛋。都可以，冇我印象，即係想像中佢係咁差。好好就談唔上啦，不過我覺得高速上面都叫幾好啦。試下牛丸先。
般咯。起碼佢唔係淋到爆，然後又冇乜味。好大風，好大風。好啦，天都黑晒啦，我真係要返屋企啦。祝我生日快樂！鍾意我呢條片嘅記得 like、comment、share，記得訂閱我嘅頻道啦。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